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聽心靈雞湯。呢個系列唔係想同大家講加油會好嘅嗰種雞湯，反而係想同你一齊望清楚人生入面嗰個難字，難過嘅難，難受，難以開口，難以面對。今集有3個故事，分別關於一隻蜘蛛、一條魚同一支蠟燭。唔好急，慢慢聽。第一個故事：蜘蛛與暴風雨。有一隻蜘蛛喺屋角織咗一張好靚好完整嘅網，但係每次落大雨，個網都會被打爛。但每次個雨停咗，佢都會重新再織過。有個人見到，覺得蜘蛛好蠢，就問佢：點解你唔搬去有個有瓦遮頭嘅地方啊？個蜘蛛望住佢，慢慢答：如果我搬走咗，我就唔會再知道幾時落過雨，亦唔會知道自己織嘅網到底有幾襟用。呢個故事嘅寓意話畀我哋聽：真正嘅堅強唔係避開所有破壞，而係你選擇企喺一個會被打爛嘅地方，透過每一次嘅摧毀，去認識自己嘅極限同埋韌性。安全感唔係來自於冇事發生，而係來自你願意承幾多可能有事。第二個故事：魚與鏡子。有一條魚住喺個水族箱入面，佢成日向前游，然後撞到嘅嘢就停低。佢以為前面仲有路，但點都冇諗到前面嗰個係一塊鏡。佢一直係咁撞喺自己嘅倒影。佢停咗落嚟，佢望住鏡中嘅自己喺度問：你係咪想過去另一邊啊？個倒影冇出聲。喺嗰一刻，條魚突然間明白，原來好多時我哋覺得被卡住，只係因為我哋同自己嘅恐懼或者慾望得太耐。我哋以為嗰樣嘢出面，其實只係自己嘅投影。於是佢轉身又向另一邊，然後水族箱就開門啦。呢個故事嘅寓意話畀我哋聽：好多時你覺得過唔到嘅關，唔係出面有牆，而係你太專注同自己嘅倒影糾纏。轉身唔代表放棄，代表你終於分得清楚乜嘢係真嘅阻礙，乜嘢係只係你想象嘅啫。第三個故事：蠟燭與燈塔。有一支細細嘅蠟燭點着咗，好開心有自己嘅光。但有一陣風吹埋嚟，佢幾乎畀佢吹熄。佢好驚啊！問旁邊好高好高嘅燈塔：喂，你咁高，你唔怕風㗎？個燈塔話：因為我唔係靠自己發光，我嘅光係嚟自後面嘅電嚟㗎嘛。風吹我，只係吹走我表面嘅灰塵，唔會吹走個電㗎。個蠟燭問：咁我點樣先至可以有電源啊？個燈塔微笑：你已經有啦，只係你一直以為光係屬於你自己。當你記起你嘅光係嚟自生命本身，你就會發現熄咗都可以再着。呢個故事寓意話畀我哋聽：我哋成日驚自己唔夠好，會熄滅，會被人取代，係因為我哋將自己當成一個獨立嘅光源。其實每個人嘅力量、愛、創意、堅持，都嚟自一個更大嘅生命網絡。承認自己嘅脆弱，唔係軟弱，而你終於願意接通嗰個永遠唔會斷嘅能源。三個故事，一個共通點：蜘蛛教咗我哋堅韌係透過被摧毀